各位大家好啊，歡迎返到嚟我呢個頻道小康之家，我係張小康。今日係2024年7月16號星期二，呢段片呢，就係講關於豬頭人移民去英國。香港經過2019年黑暴事件之後呢，就有一班暴徒呢畏罪潛逃啦，離開香港，有啲呢就去咗北美洲啦，有啲呢就去咗英國啦。佢哋就話自己係去移民喎。以前嘅移民方法呢，就係睇下你有幾多技能啦，咁當地需唔需要你嘅技能啦。但係經過2019年嗰個黑暴事件呢，你嘅移民嘅技能呢，就係話你出唔出名喎，犯咗啲乜嘢事喎？凡事越出名嘅呢，就越有機會移民啊！咁其實呢啲呢，就係假移民嚟嘅。香港呢，就有一班豬頭人喎，咁樣呢，就趁住英國呢，就推出呢一個叫做 LOTR 咁計劃。LOTR 呢，你唔好會錯意喎，唔係 Law of the Ring 喎。LOTR 呢，就係 Live Outside the Rural 喎，即係話呢，你哋中意返鄉下啊嘛。香港好多人中意話返鄉下咁樣嘅。英國呢，嗰啲鄉下到唔鄉下嘅地方呢，就啱晒你啦。正正呢就好似呢位阿哥咁樣啦，呢位阿哥呢，就帶咗好多錢呢，就移民去英國嘅，咁使咗啲錢呢，就買咗一間100年嘅老宅，亦都抌咗好多錢落去呢，就裝修呢個100年嘅老宅咁樣嘅。英國呢，就好多地方呢，就好需要港人去㗎，例如呢，就嗰個伯明翰啦、Birmingham 啦、諾定咸啦、Nottingham 啦，仲有個叫做 Woking 啊、Croydon 啊、Thurrock 啊，呢啲地方都係好需要香港人移民去噶，因為呢啲地方呢都破咗產噶啦，咁樣呢，就等住你哋嗰啲豬頭人帶埋啲錢去救佢噶。有好多移居喎，唔係移民喎，只不過移居咗去英國嗰啲呢。港人呢就話呢，去到呢治安又唔係咁好啊，俾人爆格啊，呢樣嗰樣啊。其實呢，一啲咁樣嘅冇錢嘅地方，啲人就係為揾錢啦，係嘛？你去到呢就啱啱好啦。一個凹一個凸，最佳拍檔啦。唔好話嗰度又點點點啊。其實呢，你哋都係為咗下一代啊嘛，最好噶啦。成日都話英國係你哋嘅老家啦，係嘛？老家呢，就呢幾年呢就好神奇嘅，2-3年間呢，就換咗3-4個咁樣嘅大統領，好似大飯桶咁嘅樣啊。英國嗰啲大統領呢，就講慣大話噶，自己開 party 呢，就話開會，其實都係傾偈嘅，meeting 啊，meeting 咪啱咯，係嘛？開 party 同埋開 meeting 都一樣噶啦，都係傾偈嘅啫。大統領呢，就俾人哋知道咗話佢講大話呢，又換咗個一個葱頭姐姐啊，點不知個生菜仲擺得耐過佢喎，咁真係好奇怪啊！香港呢就有個葱頭啊，好受歡迎嘅。英國呢一個咁嘅葱頭姐姐呢，就真係實施呢個震盪療法，刺激經濟。點不知呢，就一震呢，就坐個囉柚都未坐定呢，就自己都震埋自己落嚟，真係呢個洋葱頭呢，震咗自己落嚟之後呢，都冇乜理由噶，俾咗一個印度人上去管住呢班英國人嘅，真係好奇怪呢個印度人走上去，
唉，其實都係爛攤子一個，搞嚟搞去都係搞唔好，仲話提前大選，好啦，一選咁啊，損失就慘重啦。咁啊，好啦，就變天啦，就等於好似而家呢個英格蘭輸咗，2024年輸咗咁解啦。新近上場嘅呢個工黨呢，就話呢個監獄呢，人滿為患喎，我哋要提前釋放啲監躉出嚟啦。咁啊，新近上場呢個工黨嘅提議呢，提早釋放啲監躉呢，就等於呢北美洲呢個世界警察局咁嘅樣啦，就有一個47號提案。呢個47號提案係咩呢？佢就話你走去鼠竊狗偷，走去啲店鋪嗰度攞咗950蚊嘅呢，咁啊呢啲細數目嚟嘅呢，我哋由佢啦，唔好攞上嚟法庭阻住法庭啦，咁嘅樣。咁而家加州你諗下，罪案率會唔會減少咗呢？因為呢一個47號提案，北美洲呢個世界警察局呢，就係因為呢個47號提案呢，搞到呢個咁樣嘅加州呢，七國咁亂。咁啊，罪案率呢就冇減低到喎，反而呢就有啲店鋪呢，今日俾人打劫完，聽日又俾人打劫，下個禮拜又俾人打劫。嗰啲賊話，總之我攞到唔超過950蚊就得啦，咁啊真係正啊！好啦，話說返嚟呢個咁啊英國呢，有法就不依，咁你啊將啲監躉提早釋放返出嚟，咁你咪係嘛？你大家商量好噶嘛？咁啊犯咗啲咩事，刑罰有幾重，咁啊要佢坐返咁耐咁而家呢，又話可以提前釋放喎，咁你咪真係無法無天咯，變咗咁啊！移咗民去唔係移民移居咗去英國嗰班咁嘅豬頭人呢，咁啊自求多福咯。喺呢度我感謝大家收聽同埋觀看我嘅影片。如果喜歡我影片嘅朋友，請大家唔好吝嗇，多啲鼓勵支持點讚。有意見嘅朋友亦都歡迎喺留言區嗰度留言俾我。